首先都同大家講講個大市先啦。咁恒指咧，其實試翻上星期一嘅高位23,700點，咁啊去到呢啲位咧，其實就值博率就唔太高噶啦，因為就算穿咗嘅話咧，其實都係行多200-300點，咁啊去到24,000就已經有機會有阻力噶啦。尤其是咧，琴日咧騰訊出咗業績，咁啊今朝亦都提過大家最好咧就係530蚊就要走一走噶啦。咁啊今朝咧個騰訊咧就開喺530蚊，咁啊好快基本上咧就直接就打落去516蚊啊。嚟緊咧就好似都係要等埋嗰個阿里巴巴今日公布埋嗰個業績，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咧就比預期再大幅做好啦。預測未來一周咧其實真係比較難預測噶啦。暫時整體嚟講啦，個恒指咧睇下就下周咧有冇機會上穿23,700啦。咁上穿嘅話咧有機會咧就行到去24,000點左右啦。咁因為暫時嚟講咧大家都知啦，就政策就出咗，咁啊亦都個關稅戰又暫緩，咁好消息暫時嚟講咧就出盡咗，咁啊好似未見到有啲咩嘅重大利好消息啊。咁所以嚟緊咧有機會都係23,000到24,000點上落。因為聽日我就唔會同大家做節目，咁啊所以大家都要留意下阿里嗰個走勢啦。最好咧聽日都係喺開市嘅時間，如果有高位咧最好都係食一食糊先。